長髮美女啊！車牌係823號，單數嚟㗎。係倒一嚿水，下一架車係男定女？女啦，咩話？男咯。真係男啊嘛？嗯，車牌我揀單數，倒多嚿嚟。好。單數車牌 ，Long hair lady，兩嚿水。長頭髮未必係女人，不過有須係實係男人咯喂。誒，車牌單數啊？啊，828啊，多謝你兩嚿啊。死小海啊！發雞盲啊！衰咗啊！買啦，表姐。兩位有乜可以幫到你哋啊？我係想揾李志成書記，佢每次出差都係嚟呢間酒店住嘅。我係佢愛人，我係咪應該去問櫃台咧？好彩你哋啱啱遇到我啫，櫃台嘅人啊，通都俾佢收買晒啊！我係做保安嘅，我係正直噶。真係巧合，我都係做保安工作嘅，將來會同埋一個單位。幸會，幸會，幸會。我哋過去嗰邊先傾。過去啊！我呢個係蘇聯製嘅，好好用噶。你哋有冇用啊？我哋男人咧用棍嘅，唔用環嘅。我可以冒險帶你哋上去嘅，不過哦，我明白。呢啲嘢我識做嘅，我哋上面慣噶啦。上去啦！咪住咪住，等等我搞掂埋啲手尾啊！喂，停車場啊，聽唔聽到啊？206啊，嗰架車啊，你即刻拖走佢啊！差佬嚟緊啊，即刻走啊！206啊，差佬嚟到好大鑊噶，即刻拖走佢啊！得啦，即刻拖走。啊，唔知係邊一層呢吓？啊，好似冇咁低嘅噃，好似仲高啲嘅喎，啊，我醒起啦，係2樓。究竟係邊間房啊？問你嗰間啊？你老婆想跟嚟啊？點搞啊？着衫啦，着衫。喂，着褲啦！你聽唔聽到啊？行啊，等我嚟。哎呀！你兩個狗男人！我要攞你啲狗命！你兩個咁嬲！王八蛋！王八蛋！同志，唔好打爆我頭，唔好打爆我頭啊！個衰佬居然問男人。係咯，如果下次係個男嘅，我先通知你，你唔使帶人嚟啊，好收家噶嘛。我喺下面等你啊！哎呀，第四。唔好打爆我頭啊！唔好啊，唔好啊！頂！揀翻個靚酒樓先。喂，嗰間啦，嗰間都去得嘅，話就話係海濱喎，其實咪係養翻。喂，呢間都唔錯喎。呢間魚啊幾靚嘅，不過豉油曳咧。唉，唔啱呢間啦，呢間就仲衰，隻碟啊薄切切，啲嘢攞出嚟係凍晒嘅，點食啊？咦？呢間新開張喎，上去試下啦。做人情啊，不過咧唔使入禮券嘅。誒，錄影機，旅行團。喂，一陣間啊，呢度咧就銅，呢度係索，呢度係萬，得啦，同索萬啊嘛。醒啲啊！